喂 Crystal，有時我做踏班好攰，只係我對腳會出汗，我唔可以再忍受。好啦，唔使擔心，除咗你對水龍頭鞋冇問題，淡樣會帶你去按摩。你覺得係咪好主意啊，水晶？係啊，我家姐。我好啦。嗰度，我希望你可以幫我按摩。係啊，我希望按摩你對腳，米娜。好好嘅按摩，水晶，多謝你。